做咩？你背脊唱情歌啊你？哇，好靚喎！一手就揦落去擺落個口度食啊！我哋呢啲全部係新鮮牛肉，你3、4成熟都可以食。又係炭火烤，又係潮汕新鮮牛肉。呢個背頭啊，冇得頂啊！阿超珍惜食嘅咧，今日嚟到橫琴啦。其中一個咧就係民居下邊嘅一個潮汕鮮烤牛肉喎。我聽講咧，佢牛肉細分嘅程度咧可以媲美牛肉火鍋喎。等我嚟睇下先。到啦，你睇下，哇，好多人喎今日。Hello，哥，唔使緊張啊！嚟，做咩？你背脊唱情歌啊你？做咩事啊？係啊，識㗎。哇！點解呢度會有個炸油條？因為我哋之前咧係做油條出身嘅，跟住依家做埋牛肉，好多客人掛住我哋呢啲味，所以我又做翻呢啲嘢咯。可唔可以試一嚿啊？可以啊，好酥脆喎！呢度有豆漿，陣間整碗俾你試下。好，帶你睇下我哋啲牛肉。哇，好靚喎！咩呢個叫肥拼嘅？我真係好少可聽肥拼。佢係個牛腹下部，佢嘅嗰個油脂更加明。哦豬嘅五花咁㗎，一層肥一層瘦。喂，師傅，我好佩服你喎！你用菜刀片肉，你都可以片得咁靚。片刀嚟㗎，都要啲工底嘅。係咯，你好嘢喎！你個刀工，陣間試下先。我真係想，一手就揦落去擺落個口度食啊！咁我出去等食咯喎，師傅你慢慢切喎。坐呢啲炭真係好勁啊！我坐呢個位啊，塊面都係熱烘烘咁樣嘅。哇 ，high tea 喎，嚟啦！期待。好啦，我哋可以烤嘢啦。你睇下呢碟雪花幾靚，好啦，落雪啦，咁啊一次過就一齊熟啦。你睇下雪花幾暖，烤得好靚啊！我自己一定烤唔到咁樣。我哋呢啲全部係新鮮牛肉，所以咧真係你3、4成熟都可以食噶啦。呢個魚味嚟啊，好香啊！加少辣椒先，加蒜先，好嘢味喎！呢個辣椒。自己做嘅潮汕餅。哦，呢個辣椒食得辣真係要試下，點幾款醬款都好味。哎呀，我啲肥拼到咗啦，你睇下幾靚啲肉。肥而不膩，嗰啲肉同埋嗰啲脂肪兩個啱啱好啊！每一口咬落去咧，都擠緊啲油出嚟啊！試下呢個味先。呢個叫濕辣牛肉醬。減多啲都唔怕，係有少少辣，但係我頂得住。好滑溜啊！好啦，跟住呢一個就係菠蘿牛肋條啦。哇！切到新年咁啊啲菠蘿啊！佢冒緊煙㗎。牛肋條嗰個牛味好濃 ，mix 翻嗰個烤完嘅菠蘿咧，好解膩啊！同埋一路咬嘅時候咧，仲有好多汁水出嚟。你都試下呢個食法。望下呢五花子幾靚，又係炭火烤，又係潮汕新鮮牛肉。呢個背頭啊，冇得頂啊！哇！食五花子咧，真係要食佢個脆。知你咪好奇啲牛舌做咩生咁樣嘅嘢？係啊，咁樣先係新鮮牛舌嚟㗎。哦所以佢就會生得好標準。哎呀，真係長見識。我要同呢個牛接吻啦！食落肉質真係好鮮，南疆金不換牛肉，特登換咗個板去燒喎嚇。因為佢有加到啲調料。嗱，呢個金不換咧就係其實即係羅勒啦，係一個潮汕嘅特色食法嚟。呢一個咧就係正宗潮汕牛肉味啦。唔使點任何醬啊，好豐富嘅口感啊！唔該晒，食咗咁多鹹嘅，係時候食啲甜嘢先啦。呢一個豆漿咧放咗雞蛋落去煮嘅，好滑好香啊！唔好阻住我，我仲要飲埋碗豆漿先。阿琪堅。